Hello，大家好。我咧今日係砌一個，雖然呢個咧機械人好簡單，不過好犀利喎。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啦。首先一個圓人，再加一個三角人。等一陣下，得。跟住咧，再試下用呢個圖人。等一陣下，最後一隻擺錯位。等一陣下，得啦。跟住有呢個最後4個好似好多，最後幾個。等一陣下，等一陣下，我用錯圖嘅。喂，我唔係想你咁大啫，2400對唔住，俾大家等咗太耐啊！我而家過嚟啦。最後5個圖人，大家一齊數1、2，等一陣啊！睇片2、3、4，等一陣啊！4、5、6，得啦，個圖畫就完成啦。跟住我就教你哋點儲存。都係加翻少少顏色好唔好？加翻個顏色先。就加翻個顏色先啦。等一陣下，我想我幫你哋加多啲顏色，變成靚啲啲。個3個人都少少插埋啦。冇筆畫。我唔係想用圓人，我係要用鉛筆。等一陣下，我補緊筆畫。得。跟住就幫大家整翻個圓圈。最後2個等一陣下，喂，你聽我話。得，跟住教大家點儲存。首先撳交叉，跟住彈咗呢個出嚟，跟住就撳。